梁生，你今日嚟得真係好啦，我哋而家都唔知點做好。尋日醫生同我哋話，我爸爸佢患咗末期癌症，仲係得返幾個月命添。我哋都覺得好愕然啊，真係唔知點好。我記得唔係好耐以前，你太太嘅病過咗個時期咧，佢就過咗世。以你嘅經驗，你可唔可以俾啲建議我哋呢？其實當時我哋知道我太太病得咁嚴重，而且時日無多啦，我哋全家大細啊，真係好難過啊！咁你當時點做呢？咁我就同啲仔女大家一齊去揾多啲資訊啦，睇下有冇辦法醫到佢嘅媽媽啦。不過每一個醫生都話，就算其他嘅方法呢，都冇咩好大嘅作用啦。唯一一個佢哋能夠做到嘅呢，就係喺醫院嗰度盡量咁樣維持佢嘅生命落去嘅啫。啊，咁後來點樣啊？我哋就打算唔按照傳統嘅方式咧嚟到醫佢啦。嗱，你記得啦？我有個大姨咧，前幾年唔係又因為呢個症過咗身㗎啦。咁我哋去醫院探佢嗰陣時咧，呢度又係喉管，嗰度又係電線。今日又話要做呢個檢查，明日又做嗰個檢查。咁一陣間又話化療啦，一陣又話咩放射性治療啦，仲要開埋刀添。唉，其實我哋揦高佢嘅衫袖睇一睇啊，嗰啲針窿啊吉到密密麻麻。老實講啊，我就真係唔想我太太最後尾係經過咁艱難先至走過去嘅。所以我哋考慮呢，就採用寧養服務計劃，咁希望喺呢一段時間裏邊，我太太呢能夠走得安心一啲、舒服一啲。寧養服務係咩嚟㗎？哦，寧養服務呢，就係專門為嗰啲患咗絕症而且到咗末期嘅病人而設嘅一個服務計劃嚟嘅。如果醫生都鑑定呢個病人最多只有6個月，或者係仲少過6個月嘅時間啦，咁就勸佢哋家人同埋呢個病者呢，就採用寧養服務呢個計劃。目的呢，就係希望呢個病人呢能夠比較舒服啲，冇咁多痛苦嘅，就走完最後嘅呢段路嘅啫。咁醫院唔係咁樣做咩？咁寧養服務有乜特別啊？哦，咁佢同普通嘅醫療服務最大嘅唔同呢，就係我太太唔使再瞓喺醫院嗰度啦，就留翻喺屋企嗰度，咁就得噶啦。咁佢點樣幫助啊？係咪佢俾藥啊？又話點樣醫我啊？寧養服務小組嗰啲人呢，可以上到嚟屋企嗰度教我哋點樣使用啲藥物，咁樣嚟到減輕呢個病人嘅痛楚嘅。咁樣我哋就學到好多醫護方面嘅問題啦。咁啊，仲有一個喎，喺醫院嗰度呢，個醫生唯一一個呢，就係維持嗰個病人嘅生命嘅啫。咁但係乜我哋唔係就係想咁咩？就係想生存耐啲啊嘛。其實一個人身患絕症，喺任何藥物同埋治療都冇辦法挽救佢生命嘅時候呢，你估下呢個病人心度最希望係乜嘢呢？佢最希望就係同家人喺一齊㗎。當我哋知道我太太患病患得咁辛苦嘅時候呢，就決定採用寧養服務呢個計劃。你知道嘛？住喺醫院嗰度，如果唔好彩，你啱啱遇着剛剛嗰個隔離嗰個病人呢，又係重症嘅病人嚟嘅，日又撐夜又硬咁樣，一陣又話醫生，一陣又揾護士，咁相對嚟講，另一個病床嗰個病人呢，真係俾佢精神壓力好大㗎。最後尾呢，我哋就說服咗太太，佢呢就願意接受寧養服務呢個計劃啦，因為佢知道呢，佢留喺屋企嗰度，同埋我哋喺一齊，咁樣增強咗佢自己嘅信心。佢知道呢，喺以後嘅日子，佢將會呢好舒服、好安樂，而且呢更重要嘅又係在有尊嚴嘅情形底下離開我哋。咁寧養服務係點樣幫助你家人嘅？寧養服務嗰啲人呢，就會上嚟屋企嗰度呢，就幫我哋一齊嚟照顧我太太嘅，又教我哋點樣嚟餵佢食藥啊咁樣。其實我哋都學到好多嘢㗎。咁對於病人嚟講呢，就覺得家庭有個溫暖，好多人都仲喺度關愛住佢啊嘛。嗱，老實講啊，屋企啊始終都係屋企啊嘛。
龍床就不如狗竇啊，點樣細點樣窄都好，家庭就係家庭嘅溫暖啊嘛。咁我太太自己呢就會覺得咁樣就算走落去呢，都比喺醫院度好好多㗎。仲有啊，佢中意食啲乜嘢嘅時候呢，我哋隨時呢就可以買俾佢食，甚至知道呢可以喺廚房度隨時就煮俾佢食啦嘛。咁樣佢咪覺得有個家庭嘅溫暖咯。仲有啊，我太太過咗世，差唔多都成年啦，醫務人員仲係咁樣上嚟我屋企嗰度同我哋傾偈，咁希望呢喺我哋失去家人嘅陰影當中呢，盡快咁樣擺脫出嚟，用積極人生嘅態度呢嚟到面對現實㗎。你今日俾我哋嘅資料咧都好有用，但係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到多啲資料呢？你哋可以打個電話同領養服務嘅主任呢預約個時間，坐低嚟攞多啲資料㗎。啊，係啦，你爹哋嘅醫生，我相信佢都會有呢方面嘅資料㗎。其實，如果我太太早啲接受領養服務嘅話呢，我相信佢後邊嗰段日子一定會走得舒服好多。啊！我真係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你嘅經驗。咁我哋就去揾多啲資料啦，咁樣就再決定啦。